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，我係 The Killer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喺度要拍啲片，因為今日係 Boxing Day，所以我要有好多禮物同大家一齊拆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拆咗第一份先，就係呢一份啦。睇下入面有啲咩先。要 show 個鏡頭俾大家睇下。Sorry。嗰份禮物係好大份嘅，所以要有啲時間拆。咁睇下入面有啲咩先？哇哦！有呢一個筆袋，有啲 highlighter 啦，同埋原來仲有啲咁嘅面膜紙同埋呢個 magic 乜呢個嘢嘅。呢個係我哋再背仔嚟嘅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係要 join 嗰個嘢。就係咁樣，哇！呢個係仲要係用玻璃杯裝嘅，呢個仲要寫 Happy Birthday 添，都幾得。呢個杯都好靚㗎，係咪擺翻入去先，費事整爛佢。接住落嚟，我哋會拆第二份啦。第二份就係我上年我個舊同學送俾我嘅，係我最好嘅朋友送俾我。睇下入面有啲咩先。哇！有呢一個 accessory case 係 Kurumi 嘅，幾靚呢個，可以攞嚟裝嘢嘅，呢個 Kurumi 嘅 accessory case， 好靚啊！呢個俾大家睇一睇啫。Sorry 啊，嚿嘢點整住？呢度仲要拆嘅，先。仲有喺呢度，我俾大家開開睇下啊，佢好靚。仲要呢度可以做嘢嘅，呢有塊鏡喺度啦，塊鏡。呢度有塊鏡啦。
時我收啲垃圾。咁到第3份啦，就係呢一份喺聖誕聯歡會抽嘅，我係學校嘅聖誕聯歡會。哦，哇 ！Harry Potter， 咁我睇下啦，咁樣嘅，有幾款。咁第3份就介紹，咁而家我會拆第4份，一個初音未來嘅。咁其實我係 before 呢條片拍嗰陣呢，我係拆咗一份嘅，攞一攞俾大家睇。就係呢一個初音未來嘅 figure， 咁樣嘅呢個 figure。Sorry 啊，今日有小咳。就係呢一個初音未來嘅，都係我份生日禮物嚟嘅。sorry 啊，應該係聖誕禮物先啦。接到呢一個初音未來嘅手錶，希望抽到初音未來。睇下係咪真係初音先，俾我估中。哦，佢應該係有得睇嘅。咁，我睇到啦。答案唔係初音未來啊，係嗰個我抽鐵針啊，爭少，我估計錯誤啦今次。但係就算冇初音未來咧，我都還接受啦。鐵針0啦，呢個係手錶，再戴翻。呢個我係喺唔記得邊度買啦，喺深圳嘅都係記得係呢個啦，呢張卡係呢一個手錶。先第4份，咁第4份介紹完㗎啦，而家就會繼續都係初音未來嘅呢一個盲盒嚟嘅呢個，所以一定係初音㗎呢度係。哇！呢個初音未來幾靚，同埋佢係有張卡喺度嘅，後面都有。襟章同埋嗰張卡。sorry， 5份禮物就拆咗啦，而家就會進入到等陣先，仲有嘅係呢一個係奧運嗰個殘奧會嗰個特件品嚟嘅，攞出嚟俾大家睇。呢個係我潮州入面嘅親戚送俾我嘅，就有得咁樣。
波波佢可以吹大嘅。第6份，等先。咁其實照計嚟講應該係第7份禮物，因為呢一份係第1份拆嘅，所以就唔知擺去邊。好大聲！如果你嗶一聲嘅話，咁樣撳嘅話真係好大聲。咁第7份禮物拆完啦，接下落嚟就到我最中意嘅次卡華部分啦。咁首先我會同大家抽獎呢一個次卡華盲盒，我想抽到土哥或者小白，因為其實我呢隻我都有公仔嘅，但係喺面上買嘅。抽睇下會唔會係估佢錯誤先？今次有，真係估計錯誤啦！原來係呢個，我唔記得佢叫咩名 ，sorry， 好重嘅呢個，真係估計錯誤啦！一睇張卡，第8份禮物又係估計錯誤同佢係就係咁樣啦。佢有個翅膀嗰個嚟嘅，可惜唔係我想中意嗰2個嚟嘅。咁樣啦。原來佢入面仲有一樣嘢，佢要拆個屎啦，拆實。應該係咁樣拆。即係咁樣擺住喺度先，張卡。呢一個係第8份禮物。而家就到第9份，有筆啊，嗰啲 pen cream 啊。其實我係有。仲有嘅，其實我次卡華嗰啲，仲有少少嘅鏡頭俾大家睇。呢一度次卡華，sorry， 就係兔哥嘅 hand cream 同埋小白嘅 hand cream。兔哥同埋小白嘅 hand cream 喺住喺度先，跟住鏡頭得多嘢，所以我暫時擺住。呢一個就係兔哥嘅，都係電話相嚟嘅，正常應該咁樣講。
要慢慢解開。係咧，咁幫我解決。嗰個係我條電話線嘅大肚哥版。好靚，擺住喺唔記得佢叫咩名咧，咁可以同我講係喎。呢一個就係我支卡畫筆，睇下邊個先。目標有信心，兔哥。咩先？睇唔到。哇！咁係邊位咧？哦，全部都有。哦，咁呢支係黑筆嚟㗎啦。Sorry。咁原來係有幾個人嘅呢支筆入面。唔知會唔會有淨係小白啊，淨係兔哥，淨係嗰個人物啊嗰款？咦？有黃色喎，今次。Oh my god！ 有密封版啊，好靚，好靚。幾支筆都幾靚，話而家會插埋呢一個，希望。我其實我係要嗰個，記得講咩好 ？Samuel 成次卡畫啊，咁我抽。究竟邊位咧？究竟係嗰個似係有藍色嘅，咩咧？究竟係呢個？哎呀，我識抽唔到小白添。結果抽到水怪城市卡畫，擺錯未先？Sorry 啊。咁呢一個就介紹。咁而家就會介紹一下我最期待嘅部分。呢一度有個咧。就主要係實埋呢個，咁呢一個健康薯條唔係。咁其實呢一度唔係最主要嘢，最主要嘅唔會係呢一個，係用我教會呢個裝。其實入面呢度最主要嘅應該唔會係呢個，係我啲星夢學園卡同埋次卡畫嘅卡，最主要嘅。咁首先我介紹卡嘅先，次卡畫嘅卡，同埋喺沙田買嘅咁，呢啲係沙田買嘅。咁呢張餅卡 ，Nami 嘅餅卡。張餅卡啦，其實呢一個係我人生嘅餅卡講明。咁我以前係攞個膠紙，
哦，啲今日攞咗個卡片開呢一個人生中第一張的餅卡 ，in 嘅原來我睇翻張餅卡幾靚嘅，其實人生第一張餅卡。接翻落嚟就緊張啦，卡包目標排鞋同埋通過。想咁緊張啊，所以我喺後面呢度。佢因為呢個隨機版，佢隨機嘅呢個，所以我唔希望有重複嘅話，唔知點算好。哦，原來我好蠢咗，原來呢度有得開，包4喎，包4張。Oh my god！ 5000分，小白真係我夢想成真，幾高分。呢個唔知叫咩名啦，呢個又係唔知叫咩名啦。即係包4張嘅，好靚啊呢張。哦，咁應該呢兩張係同一個人物。我呢個幾靚啊，9000分啊成，睇下有冇得再高啲先。我咁喺呢度係有分。咁我想抽中少啲嘅等級。呢張 N 卡，咦，拗喎呢張，我有一張拗同埋我全部都係普通嘅，原來呢包。咁而家到第2包啦。睇冇勁嘢先，冇重複。咁我睇到有一張卡普通。有套歌，即係有7000分嚟。呢個唔知邊個。咁咪3包。咁渣嘅，今次呢個，其實呢張幾靚嘅。Sorry 啊，呢張幾渣咗，00喎，原來 level。咁仲有包切卡啊！愛小白，濤哥，呢個唔知邊個乜水，好靚。呢3張嘅話靚，呢張唔靚。OK 啦，講錯咗係。咁介紹完呢一度啦，俾大家睇下。
咁樣。最期待嘅部分真係嚟啦，就係一紮星夢學園嘅卡。咁而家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我會介紹嘅。首先呢一度係入學服啦，咁小梅嘅入學服。同埋有3張卡貼，晴玲同埋小梅嘅。咁呢一個係入學附屬嘅，同埋呢一張 ID 卡有2張，同埋呢個係小蘭嘅，應該係。呢個白色。小蘭。仲有呢一個小梅嘅。暴力開封，小梅嘅。咁我係爭個頭飾。sorry。咁我係嗰個係冇包個頭飾嘅，其實我呢個係我去西九龍中心買嘅，其實呢一個我用過嘅。咁因為我琴日去咗荔枝角機台試玩啦，咁你見到係有開咗嘅。因為琴日試玩嗰陣，我要用呢一套。大家睇下，我都係爭個頭飾呢個，同小梅個套一樣。sorry， 我執咗啲嘢。唔好意思，先卡貼。呢一個係日卡嚟嘅。呢一張日卡。張日卡 R 卡，咁呢一個係星座嚟，可惜我買唔到嗰個獅座。咁呢，其實我想介紹下卡。咁呢度仲有啲卡貼嘅，其實仲有呢啲啦。
咁而家我都會似個 feel 嘅，大家。咁我而家總送有好多卡貼，呢一個都開埋出嚟啦。呢度有寫到，有寫。咁樣寫，兩張。同埋呢個而家要揀卡貼，呢一張立立嘅卡貼諗住送咩人？咁其實我之後我28號仲有一張新嘅 ID 卡嘅。呢一個呢張我會用小梅呢。咁其實呢一個諗住我哋裝嗰啲勁卡先會用。Sorry。咁呢一套入學服咧，我會裝嘅，其實一次過裝埋俾大家睇。呢度唔知點裝啦，唔知會唔會裝4張？可唔可以裝4張？定係裝3張好咧？不如咁，因為呢個係日卡嘅，咁我係諗住將3張嘅擺晒喺嗰套，諗住擺到，即係我係爭個頭飾啫，呢一個。
樣做，諗住試下用小妹嗰個一破服嗰頭飾，睇下試下擺唔擺到落去，真係4張。咁我發現到係擺唔到，好靚啊！重換呢張。一個啦，通常如果有好短嘅，通常如果係3張，佢通常有星座卡嘅話咧，我會擺喺度。諗住咁樣裝為 feel。因為有啲係得散卡嚟啫，所以知有啲窿位點搞。其實我幾張 CP 幾靚，啲好靚卡。
咁其實呢一個係要裝翻啫。sorry。因為呢度有好多靚嘅，呢度有本位。算啦，我明白，因為佢呢度而家係厚咗好多，仲有啲呢種嘅嘢喺度，跟住再翻喺呢啲度。咁今集都介紹到呢度。記得 like 同埋訂閱，拜拜。